Hello 大家好，頭先咧啱啱錄完溫剔，咁咧我今日咧就想解答一下咧，我啱啱上次咧拍咗個 Kara 話你知啦，咁有人就留言啦，咁啊我想講翻究竟佢發生咩事嘅，咁佢咧就話咧，呢個叫咩同June 嘅同學係啦，咁啊呢位觀眾啦，唔可以叫同學，我冇教佢啦。咁咧佢話咧左手手指咧壓住線咧，同埋咧手指摩擦就特別痛啦。咁初學咧初學習嘅應該點樣解決好喎？你哋有冇人好驚撳延線，驚撳完之後就好痛啊？咁就想問下你哋究竟係點樣練琴啦？如果你一下子一步十行上堂前，突然間練1個鐘、3個鐘咁樣，就係人都會痛嘅。跟住之後又唔再練啦，又隔多好多日先至開始練。其實我自己教咁多年琴啦，冇乜學生同我即係投訴話隻手指起水泡啊，有啲咩事嘅。咁或者我啲學生就好少練琴啦。咁其實都唔係嘅。咁其實初學琴咧，每個星期你如果每次練琴30分鐘。大概練佢3次4次咁樣，已經係即係都幾怪，因為你學嗰個量好少啊嘛，係咪啊？個份量唔多，咁你練呢個琴啱啱去開始咧，你隨地做啱個把位，發力係啱嘅，基本上你係好快咧，你個即係個皮膚咧接觸線嘅位置咧，應該咧已經會粗咗少少，有少少枕咁樣起咗，就唔會起水泡咯。如果你不停地用力，即係突然之間用好多，即係練習好多，可能有機會就會整親啦。咁但係我唔知佢呢段文字咧講嘅痛咧係淨係皮膚啊，定係唔止皮膚嘅痛嘅？咁咧，因為初學學生咧左手用力咧，有陣時係未掌握到究竟係咩叫用力嘅，因為睇唔到嘛，而且一急起上嚟最緊要揸得實噶嘛。咁所以有陣時一用到手指公幫手去撳線嘅話咧，咁基本上真係好容易整親手指，尤其是啲細隻嘅手指咧，嗰啲關節比較弱啊。咁或者佢個角度，手指角度落線仲未擺好嘅，譬如咁樣講啦，佢個手踭扯後啲啦，手指尾根本掂唔到條線啦，咁又想撳啱啊，咁變成咁樣落線。咁就真係好容易整親即係呢度啦。咁啊，即係呢個關節咧，其實即係好似我哋做 push up 咁樣樣，你可以想像到，如果你唔拱直晒成隻手嘅話咧，你真係好容易整親嘅，手又好，腳又好，關節好。如果你一定企直先可以攞重嘢係嘛？即係我唔知呢個比喻你明唔明？咁如果咧你呢個落線用力，由手指公一齊用力，4隻手指前邊應該話5隻手指連埋手指公一齊揸落去，咁呢個手指個力咧受力嘅點係喺呢度嘅，咁當然好容易整親啦。咁即係 other than 皮膚，其實其他嘅痛都會發生嘅，尤其是咧我哋練緊琴嘅時候熱咗身啊嘛。你滿腔熱情嘅情況底下去練習，你又熱咗身喎，咁其實你當下係唔會好痛嘅。不過咧，你一陣間冷卻咧，練完琴個人即係 cool down 啲咧，你就開始覺得陰痛啦，咁就唔係咁好咯。咁有啲人就搏命捽隻手，我覺得你唔好啦。如果真係有少少即係裏邊嘅痛咧，你應該順住咧一啲經脈咧，係啦，向手指嘅尖部咧咁樣輕輕俾自己用自己嘅手指嘅體溫啦，係啦，隻手嘅體溫咧。咁樣去按摩一下，等自己休息下咯。同埋以後咧，要真係同自己嘅老師傾下，究竟你係即係左手點樣發力先啱咯，好嘛？或者我哋揾個一次再揾一條片傾下，究竟我哋點樣發力，好冇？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咧，你哋就 like and share 啦。咁同埋有啲咩嘢問題問我咧，你哋 comment 好冇？